大家好啊！今晚帶大家嚟萬錦廣場嘅長記餐廳度睇下，佢呢間餐館係主打粵菜、粥粉麵飯同埋廣東小食。最主要佢係舊年12月重新裝修過開張。佢仲介紹幸福風味隆重登場，廣府味道直接封神。一場舌尖上嘅盛宴就大家不用錯過，大家一齊嚟跟我睇睇今晚我哋 order 食咩先。一入到嚟佢門口好有老港人嘅風味 feel 啊，好簡單嘅裝修同埋好懷舊。不過我哋就錯過佢重新裝修開張嘅優惠啦。佢話好多經典菜都係原來8蚊8毫8。先睇佢大廳先，裝修都非常之光猛，三兩兩有大概係6、7張台到啦。因為我哋現時嘅時間應該係晚上9點鐘，所以變咗可能食晚飯嘅人已經係第二批嚟呢度噶啦。入到嚟佢廳面裝修都係好簡樸同埋好懷舊，好有原居地嘅以前嘅 feel 嘅感覺。原來呢，佢呢個茶壺係鐵㗎，佢俾茶膽我哋，唔係俾茶葉浸喺度。睇嚟考慮得好細心，因為有啲人唔喜歡飲茶嘅時候有啲茶葉浸住啲茶嚟一齊飲嘅，有啲比較講究啲就喜歡將啲茶葉同茶分開嚟放。唔好講其他咁多啦，先帶大家睇下佢個 menu 先。佢個 menu 上邊原來有小食啦，小食入邊有原來最傳統嘅咩炸魚皮啊、鹽水鴨、燻魚、椒鹽鮮魷、糖醋小排骨，好多小食。接住落嚟就係水產，佢呢度係講水產，我哋俗稱老港嘅稱法就係應該係海鮮啦。最吸引我哋嘅眼球就係金牌酸菜魚啊！呢個可以考慮一試，因為食粵菜食得多啦。呢個金牌酸菜魚應該就係外省菜嚟嘅。其他嗰啲菜名都係好傳統嘅老港菜名。接住落嚟就係禽蛋啦、豬肉啦、牛肉啦，睇嚟佢呢個 menu 叫法都好特別。OK， 再反轉 menu 嘅另一面 show 俾大家睇下佢有咩食先。另一面嘅菜牌亦係好傳統嘅老港嗰啲蔬菜啊、湯羹啊、主食啊同埋甜品。基本上我哋都睇晒所有嘅 menu 啦，我哋已經有所決定今晚要 order 乜嘢。大家有冇睇到啊？佢個每個價錢都有兩個嘅，一個黑色嘅價錢，一個紅色嘅價錢。原來佢有會員制，20蚊2年，所以嗰個紅色嘅價錢係會員制嘅。呢個會員卡又唔係好貴喎，20蚊可以用2年，一買咗當晚就可以用啦。呢個蠔仔撈飯佢哋介紹必試嘅。一上到嚟好香啊！鮮嫩多汁嘅蠔仔與香噴噴嘅米飯融合埋一齊，一匙羹滗落去再送入口，即時感覺幸福感噏噏。美食都係好講個人嘅口覺感覺，有啲人鍾意咁樣食，有啲人鍾意咁樣食，個個人嘅愛好都唔同。我就鍾意食不同食物，然之後有得對比，同埋滿足晒所有自己嘅味蕾感覺。呢個蠔仔飯對我個人感覺還可以，不過如果有些人怕有汁嘅就要考慮。當時我哋 order 呢個菜心苗呢，佢啲企台姐姐仔就同我哋講，可以有2個選擇，一個係清炒，一個係蒜蓉，所以我哋就揀咗係蒜蓉。睇落呢個菜心苗都唔錯㗎，好嫩。講到明係菜心苗，所以由頭食到落尾都係嫩嫩軟滑。
呢個糖醋小排骨目測嚟講真係性價比高啊！13.9毫9咁大碟，塊排骨都好多肉，因為我哋食咕嚕肉都食得多啦，所以今晚就order呢個糖醋小排骨。佢勝在呢係冇用粉漿嚟炸過嘅，又係同一個咕嚕肉好好對比嘅食法。塊都好入味，好好食，又唔係好甜。豬肉嫩滑又唔會柴。呢個鹽水鴨上嚟好得意啊，斬到細細塊，難為啲師傅斬得咁勻循。同埋唔知係咪因為嗰個原因，佢放喺小食嗰欄啊，所以佢就斬得細塊啲。不過啲鹽水鴨好入味，個人感覺偏鹹咗少少。不過餸飯係最好㗎喇。呢個餸菜又好特別啊！嗰啲牛柳原條咁成條過，不過炒到嗰啲汁醬滿滿咁，跟住見佢啲青椒呢係原條咁就切開兩半。講俾大家聽啊，嗰啲青椒入邊係有銀嘅，有銀一齊炒呢，就肯定唔多唔少都有啲辣喺度嘅。不過又係一個好特別嘅炒法，因為剛才點菜嗰陣時呢，我哋咪話好吸引眼球就係呢個酸菜魚啦，所以我哋就今日order呢個酸菜魚，睇嚟上嚟都唔錯，好多材料喺入邊。好多魚同埋好多酸菜，不過要講聲俾大家聽，佢呢個魚片係雪魚片嚟嘅，即係龍利魚柳。有啲餐館呢，據我所知，佢就係原條嘅咩臘魚啊、青斑啊，任君選擇嘅。佢今晚呢個就俾我哋選擇係龍利魚柳啊。不過睇下你個人個愛好喜好食咩咯。如果你想食鮮甜嘅魚，梗係新鮮嘅魚啦。如果你怕骨嘅，梗係選擇龍利魚柳咯。有句説話都幾好㗎，世事無絕對。OK，又要埋單啦，我哋睇睇今晚張單先。因為我哋冇會員卡，所以全部都係正價。不過啲企台都好溫馨提示，如果俾現金呢，有5% off，所以我哋就選擇俾現金。大家睇下張單啦，佢就係有差除嗰個稅啦，同埋俾咗5% off。但係張單就唔包小費嘅。好啦，大家認為我今晚條片唔錯，記得都係嗰句啦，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下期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bye。